呢幾日太熱啦，整咗個陳皮蒸牛肉，連我老公佢喺新疆長大嘅都覺得好好食。材料呢就好簡單啫，首先係將牛肉切片啦，準備一塊陳皮，提前浸腍佢，白色嘅呢啲囊呢要刮走佢，如果唔係呢會苦噶。荷葉呢都係要提前浸腍佢嘅，咁如果冇嘅話呢，呢一步可以忽略。跟住呢就醃牛肉啦，首先倒啲油、砂糖、豉油、生粉、蘇打粉、鹽同埋水、胡椒粉，然之後撈勻佢，撈到啲牛肉呢索晒啲水，跟住就等佢醃15分鐘以上。陳皮呢就要切成絲，等陣間用嘅。牛肉醃好之後呢，就放落荷葉嗰度鋪平佢，然之後再灑啲陳皮喺上面。水滾之後呢，成碟放落鑊嗰度蒸，蒸佢8分鐘到啦。我呢個呢係蒸咗12分鐘到啦，咁係已經有啲蒸過籠噶啦。出鑊之後呢，再放啲蔥花喺上面，撈勻佢。陳皮同埋牛肉啲味呢真係好夾，夏天食呢又冇咁入口喎，正啊！